大家好，我係周彩，我依家好耐未見啦嚇。邊個中意咩貓？我中意呢隻貓，呢個濕貓更得意。你呢個光明啲，全部得呢個。我最終變成一隻咁樣嘅嘢啦。你睇我呢個笑臉，好靚仔係咪啊？睇個有智慧嘅眼神，好叻係咪咧？佢個鼻窿咁鬼大，睇個鼻窿咁鬼大，真係一個係不知名嘅靚仔，好滑稽嘅。我係蜘蛛女，我係香港嘅一個守護神。我係天堂嘅天神，我係判下你咧係做咗咩壞事，呢日你係個好人。地獄使者，地獄使者，我做咗咩壞事啊？我點解嚟地獄啊？我係好人嚟噶，有冇冤枉好人咯？係咪啊？大家2026新年好，耶！嘢好叻叻啊！我好叻叻啊！係呀，大家睇嗰個有智慧嘅眼神，一睇知你好叻噶啦。有智慧眼神啊！睇我呢個有智慧嘅眼神。哇！哎唷，死咗啦，好唔開心啊！喺我呢個地方，我就住喺個地方啊，喺環境幾好。大家好，我係4R 囚犯，我喺嗰邊監禁咗69年。